Hello，大家好啊！家輝講錶啊，而家幾點啊？12點4個字，咁啊食飯時間啦。咁啊有時今日早咗食少少，咁食完飯又會去邊呢？今日又咁啱離開呢邊喎，咁啊大家睇下啦。呢個時間又喺太子呢邊做嘢，咁啊大家翻轉頭望下，喺個太子地鐵站 B2 出口一出嚟，咁啊望到個聯合廣場。咁當然啦，如果睇下我 channel 嘅人都知道啦，去開聯合廣場最中意去邊呢？當然去利昌啦。咁但係可能好多朋友呢都冇去過利昌嘅。咁今日既然中午時間嚟到呢度咁好陽光之下，咁同大家講下啦。如果我哋 B 地鐵站去利昌呢，係好方便嘅。咁沿住呢度行，一路行過去，出地鐵站去係最方便嘅。你睇下，香港其實都係好多人流㗎。不過呢個食飯時間係咪？咁梗係多人行來行去，人來人往啦。不過始終地鐵呢，太子呢個位置呢都係旺啊，都係多人嘅。沿住呢邊行過去啦。如果中意睇金魚嘅人都知道啦，去左手邊呢邊就係金魚街啦。經過呢個位置，望到水渠道呢個牌，再行前少少就到利昌㗎啦。呢度位置好舒服啊。行過去，呢度所以出地鐵站呢，幾分鐘之內就可以行到去㗎啦。再行到呢個位置呢，行前少少，可以見到啦。呢度利昌啦。個飾櫃裏面，除咗平時我哋介紹啲錶之外呢，佢都好多錶賣嘅，基本上。電子錶世界各地都有。如果我哋入去鋪頭呢，呢度正門啦，係咪？飾櫃呢度咁多，可以啦。所以有時間嘅可以好輕鬆咁坐地鐵過嚟利昌呢度望下錶，吹下水，就係咁樣啦。而家講到呢度先，入去探下華哥先啦。我哋錶迷通常嚟到利昌尋寶，就由呢啲格數可以睇下。呢度啦，可以大家。財哥今日有咩心水喺度？睇下神水過嚟尋下寶又係睇下華哥又係我哋嚟到傾下標經咁樣財哥，咪咯。所以我哋呢啲任何時間入到利昌都係我哋嘅標聚時間。個個都唔同咁嚟到呢度尋下寶，揾下我哋啲寶物。呢度大家可以見到每個格數你都見到好多我哋心目中嘅玩具，個個都唔同玩法啦。所以呢度就係我哋呢個大家揾多啲筍嘢嘅地方所以有時間可以呢就過嚟呢度，我哋尋寶嘅樂園哇！所以你話傾下偈同華哥，華哥都話當啲錶去到某一個價嘅時候，就手快有手慢冇。你睇個櫥窗，喳一聲就清倉。說時那時快今日中午去完利昌，同華哥吹完水，又撞到財哥，另外有幾位錶迷咁啱呢，又見到利昌翻咗呢一隻嘅潛水錶嘅夜光面。咁當然啦，呢隻呢我就白面，
咁我今日見到咧，佢有分4隻唔同嘅顏色。咁啊，講開呢隻咁有份量嘅雕馬，其實都有啲故事嘅。點解咧？話說想當年咧，咁啊，達人啱啱佢出 post 嘅時候認識佢咧，佢最初係帶呢隻黑鮑魚嘅。咁嗰陣時咧，我見到哇，好中意，覺得呢隻雕馬嘅黑鮑魚 DLC 講真係佢有一份味道好特別。但係嗰陣時啱啱叫做翻去個標海度啦，咁啊唔認識呢個牌子，咁啊都係摸索階段。其實嗰陣時都好似覺得哇，咁靚嘅標，嗰陣時佢都賣緊萬頭嘅啫。但係嗰陣時可能啱啱又接觸翻啲標咧，咁啊都係好似冇乜信心嘅時候，15、16咁啊冇買到啦，咁啊丟低咗唔嚟。咁啊都認識咗達人之後啦，咁啊一路咁樣接觸咗好多雕馬嘅標啦，咁啊到終於有一次啦，做個超筍價，咁我見到佢係，咦，超筍價嗰陣時都仲喺度喎，咁啊嗰刻就入手咗呢隻黑鮑魚，咁啊到而家都冇後悔過，因為點解咧？有時買一隻錶，除咗買佢個款之外咧，都會買到好多回憶啊！因為點解？有時當攞住呢隻雕馬嘅時候咧，就會喺你窗度好多回憶啊，可以記翻起啊種種好多啊回味到我哋嘅。咁當然啦，我講有時你係感受唔到，但係如果我哋好多理槍嘅同學仔都會發覺，我哋嗰時玩錶啊，疫情困喺香港啊，哇嗰啲點點滴滴咧，真係都回味嘅。咁但係依然啦，我哋嘅熱情係冇乜點變過，以前依然係有得經常都會可以有得保留溝通啊，大家啊有時打下招呼啊咁啦，係咪？同埋最重要咧，有一樣嘢咧，好多人都未必會知，咁啊，但係亦都達人之前去拍嘅片啊，都有會出過嘅，就係咩咧？咁啊，早2年前啊，Del Mar 嘅老闆咧都嚟過香港啊，咁啊，達人啦啊，都做過中間人，同我哋一齊啊，叫啲標迷咧可以同 Del Mar 嘅老闆咧食嗰餐飯，好開心。咁佢好聽我哋香港嘅標迷嘅意見啊，咁啊講解翻佢聽啊，我哋想愛啲咩啊，想玩啲咩啊咁樣，佢都聽好多意見，而去咁樣做咗2隻標，咁啊好似有2個款咁樣，就一個嗰隻太聽嘅限定版啊，咁啊另外啲款啊咁樣都做咗出嚟，咁所以啊，如果你問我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就話，你試諗下。一個瑞士過百年品牌嘅牌子嘅老闆嚟到香港，啊佢都會聽下我哋香港一個咁細嘅城市，你諗下佢賣得幾多錶係咪？都會為我哋而設啊去做啲手錶，所以我覺得咧有時 Del Mar 咧佢呢份熱誠咧個老闆我都值得幾欣賞。咁你試問下啦，有幾多個錶？嘅錶廠啊嘅老細啊，佢會真係會坐定定同我哋啲錶迷食餐飯講解下、了解下你哋香港人嘅口味係點樣係咪？所以咧有時你問我去買隻錶，除咗買佢隻錶嘅質量之外，其實 Del Mar 嘅老闆咧佢真係好有誠意，都會過到嚟接觸下我哋小錶迷。做嘅手錶，所以有時啦，一見到 Del Mar 啲錶咧，有時就好賤想買翻隻支持咁樣，所以買下有一隻，買下有一隻啦。咁當然啦，我自己到今日咧，我都依然覺得呢啲黑鮑魚咧，佢嘅做工真係做得好靚，加埋佢個 DLC 嘅黑色，所以覺得到今日。仲有呢個超筍價買呢啲錶咧，真係覺得好抵。時至啦，好似啦，今日華哥同我講做呢一隻指南針面嘅潛水錶，新錶都仲話做半價喎，
所以你話係咪啊？係咪要值得支持啊？所以有時我哋自己買錶啊，點解會咁多錶迷啊，會去利昌度撐下場啊，傾下偈啊？因為你去得利昌多咧，你發覺利昌去做錶，佢去做呢門生意，唔係淨係話一買一賣咁簡單。華哥咧係教識咗我哋好多嘢，即係好似一本字典咁啊，華哥。所以我哋咧好樂意去到啊，慢慢咁聽阿華哥講解下啊，而家啲錶啊，以前啲錶啊嘅嘢，即係令到我哋咧知道好多嘢。成日點解話要買隻瑞士錶啊，要買隻純正嘅錶啊？因為一個瑞士嘅出品，人哋真係百年嘅基業嚟，唔係話亂咁樣裝裝冚冚就算，所以真係唔同。所以今日來完去打完牙骹之後，又見到佢翻咗呢隻啊雕馬，咁啊覺得啊又睇下大家對呢隻錶嘅睇法啦，又或者對雕馬嘅睇法啦。如果真係有雕馬喺手上嘅，又可以留下言啦，咁啊俾個 like 我啊咁樣啦。甚至乎最緊要係咩咧？小弟啊開呢個 channel 唔覺都開咗1年嘅啦，但個訂閱咧都未過1000，咁啊希望可以喺今年內啦，2025年啊嘅12月之前啊衝破過1000，咁啊希望大家多啲鼓勵小弟咁樣。好啦，今日啊講到呢度，咁啊今日呢度咧就要開始剪下片，剪翻今朝去過利昌啊，同阿華哥吹下水嘅之前嘅標友啊，傾下偈咁樣啦。好啦，咁啊快啲煮麵出片，轉頭見啦，拜拜。